大家好，我係李正文。咁我哋嚟到接下莊，呢個位於斗門嘅，佢係興建於嘉慶元間。呢有兩把兒時啊，以前呢度叫做趙家莊，又或者叫做松圍，因為佢沿緊呢個霞山，亦都係見到好多晚霞朝霞，所以叫做接霞莊啦。有水泡幫有魚啊！呢度係接霞莊，佢嘅人都係姓趙嘅，佢哋屬於趙匡胤嘅弟弟，魏王嘅後人，所以佢哋有個趙氏家族，係俾佢哋讀書嘅。呢度就係蜀家，佢以前讀書嘅地方。咁呢度寫住佢哋嗰個趙興義，寫咗趙興義嘅學校，好似接霞莊嘅小學居食飯。我嚟咗呢個係小學居，我見到呢度有三杯好特別嘅汽水。第一係荔枝味，第二係橙子味，第三係蜂蜜味。呢個係特別嘅海南嘅雞，呢個農家菜嘅粟米花薯。呢個係農家菜。呢個咩菜啊？花薯葉菜。